好咯，要告別呢把頭髮咯。其實我都唔醒起我自己已經有咁耐冇剪過頭髮同埋處理過我嘅頭髮啦。最近你睇到嘅呢一個髮型，其實都係喺我湊緊圓咕碌嘅時候，跟住有一個晏晝實在頂唔順啲頭髮太長，係仲要係過年前嘅，跟住我就揾鉸剪喺5分鐘之內咁樣就剪短咗嘅。所以其實都已經有好一段時間係冇剪過頭髮啦。突然間有一日碌翻我嘅 YouTube 片，就見到原來幾年前嘅自己曾經係短頭髮㗎。所以今次唔係人哋逼我嘅，今次係我自己想剪翻個短頭髮。啱啱姐姐問我，佢掃咗我地下嘅頭髮啦。佢話剪咗咁多喎，你會唔會唔捨得啊？跟住我就話唔會啊，我好興奮。幾好啊，呢個長度，跟住染埋個髮啡啲就得啦，淺色少少。先上咗一個髮尾先，因為太耐冇染嘅緣故咧，咁呢啲髮根位置咧，因為係貼近我嘅頭皮啦，所以會有體溫。咁佢就會上色得快好多，所以要上咗後面呢啲先。這位小姐有點面熟。OK 喎，唔好太淺。係啊，唔好太黃。我覺得佢啲燈照就啡，但係唔照就冇咁啡，幾好。介紹翻我嘅髮型先。好嘅，新髮型。幾耐冇試過有短頭髮？幾年啫，其實都冇耐。好啦，返到屋企啦。唔知今次田生見到我呢個髮型又有咩嘅感覺呢？老公，我返嚟啦！點啊，個髮型？這個蜜汁微笑。你等埋我食飯啊！而家9點鐘咯喎。你剪咗幾多鐘頭？就係剪咗咁嘅。係喎，係咁嘅。重新作答。好唔好睇啫？好睇。唔夠咩啊？爭少少。仲唔夠咩？未有嗰種哇嗰種感覺。點樣先可以有呢種感覺咧？可能啲 layer 爭少少，我覺得。佢話我唔夠 layer，跟住咧。好啲。即係有啲蓬鬆嘅美麗係咪？好啦，見你咁俾面，等我等到9點鐘先食飯。我係呢個意大利嘅發明學院畢業。喂，弗拉利，原來袁生中意呢一味嘅，你中意啊老婆？你幫我遮頭啊！中意咁樣。唔緊要啦，反正我好中意呢一個髮型。今次我係為自己而剪噶嘛，唔係為其他人而剪噶。